點睇美國咧嘅穆迪啊調低咗嗰個主權評級嗰個影響啊？嗱，穆迪唔係唯一一個調低嘅嚇。美國嚟講啊，三大嘅呢個信用機構嚟講啦，已經係全部都調低晒㗎啦。咁所以而家美國嗰個國債咧，三大全部評級都係低過 AAA 嘅，反映咗咧即係美國債務嘅處理方面咧係好粗疏。每一年咧淨係嘅利息嘅支出係講緊萬幾億美元喎。嗱，呢個淨係利息嘅支出喎嚇。因為我哋譬如喺香港咧供樓嗰啲咧有兩 part 嘅 payment，一 part 咧就係 interest，一 part 咧就係現金嘅。咁所以譬如話你供緊每個月供緊3萬蚊啦，嗱，其實可能有2萬蚊咧係供緊你嘅本金，1萬蚊先至係利息嘅啫。咁但係而家頭先我哋所講，美國每一年咧全部係利息冇本金嘅喎，咁但係已經係超過成萬幾億美元㗎啦。咁所以咧呢三大嘅評級都係咧講緊就話未來嚟講咧，美國喺呢方面咧嗰個叫還債嘅能力，相比其他嘅同類嘅國家嚟講咧，嗰個能力係低嘅，唔係話你唔想還，你係想還，不過你冇能力還咁解嘅啫。再加上就係7月份咧開始呢個 X day 啦。咩叫 X day 咧？喺美國嚟講 X day 咧即係話財政部你而家睇得到佢個存款量幾多嘅，咁每一日係下降幾多咧？咁大約去到7月左右咧，財政部咧就可能咧嗰個現金就枯竭㗎啦嚇。而家嚟講，美國嗰個債務嘅上限咧係講緊差唔多35-36萬億，可能又要大幅提高啦，可能一提咧就40萬億㗎啦。呢個咁嘅歷史超高紀錄咧，呢個40萬億咧係一個好龐大嘅數字嚇，係包括埋所有好多嘅西方國家加埋嘅總和咁多啊。咁所以對於美元咧未來嘅長遠咧係一定貶值嘅。